個死人架乸咧哼蹦蹦嘅，大把汗水汗珠出嘅。因為咧我準備上呢個嘢吓，佢咧就咧好似我咁臭卜卜嘅，好多汗仔嘅啊！有冇人試？嗱，我舊年咧已經賣過噶啦，你哋放喺個架乸嗰度吓。平時咧佢係咩啊？冇，你講。平時咧佢係39.9一盎嘅，咁我而家咧就想80份，有冇7天無理由啊？有7天無理由。嗰個架乸嗰度咧臭卜卜嘅，你隻桂花味啊？海洋味同埋桂花味。甚至如果你臭屎哼哼嘅個架乸。佢呢個咧，佢係藥業有限公司嘅，而且同埋咧，佢仲有就係藥企企業生產嘅，再加上同埋咧，佢係零抗油嘅、零激素，跟住同埋零抗脂、同埋零重金屬、零酒精、零抗油、零激素、零抗脂、零重金屬、零酒精，跟住同埋咧零化學防腐劑。聽唔聽得到啊？冇錯。有汗，冇錯有汗，同埋咧呢度臭卜卜嘅。我睇下剩翻幾多份啊？因為呢個東西咧唔多噶。剩翻佢呢個安全度咧，同 BB 同埋孕婦都可以用嘅，因為佢呢個咧佢係完全佢係8大零添加。8大零添加啊！嗱，你睇下佢嘅成分啊，嗱，佢就係水啦，同埋氯化乜鬼啦，你自己睇睇啊。話俾佢知乜嘢可以用啊，乜嘢人可以用啊？我哋平時啊，經常喺戶外啊，同埋我哋啲後生仔，經常你小朋友啊呢啲，你經常個架啦底成日有味道嘅，成日出汗特別大嘅，呢啲朋友仔你哋都可以用。即係你比如你一身味走埋去隔離，人哋一聞到你就要遠離你嘅，跟住同埋坐公交車唔覺意隔離聞到你都怕嘅。話俾你知，好多人有臭狐噶，臭到鬼咁噶，而家攻到你曲街嘅，攻到你敗行嘅，攻到你暈暈沌沌嘅。我相信直播間嘅人啊，大把人有。你話覺得智商稅，我都話你用過翻去啦。你用過之後啦，千腰金繃帶，朝頭早空腹食2粒。你老公有冇臭狐嘅？話俾我知，你老公會唔會煙哼鬼臭嘅？你老公會唔會臭卜卜嘅？啱先邀請過，喂，你好啊，喂，連咪咩味道好啊？櫻桃姐話海洋味同埋嗰個叫咩味啊？呢個叫咩味啊？呢個叫做茉莉香啊！我試下個茉莉香先。我呢個係金桂香，呢個係金桂香，我試下咩味先。你等下先啊。嗱，我開咗佢試下呢個茉莉花先啊。好心叫佢寄多啲啦，淨係閪仔嚟個孤寒到死吓。有冇新鮮嘅石斛啊？冇啊，有乾嘅石斛，冇新鮮嘅。我其實3隻味都好聞。冇錯，3隻味都好聞嘅。你可以聞下，因為佢一陣就冇味噶啦，買嗰個金桂香啦，金桂香啊就好似你哋個名咁樣叫桂香噶啦，好唔好？可以抑制你哋嗰個寒嘅味啦，跟住首先咧佢又有乜嘢咧？佢可以先幫你哋嗰個味道啊，先靜咗佢，跟住同埋咧令到你嗰個架啦底唔使黐黐立立爽嘅，跟住再加上同埋咧佢有呢啲咁樣嘅香味嘅，咁樣你走咗出去嘅時候，人哋完全係聞唔到你有呢啲臭味，而且同埋咧佢有抑制你嗰種嘅臭嘅散發。係啊，佢抑制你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狐狸咧就會臭嘅。其實人咧個體臭味都好犀利嘅，特別嗰啲白虎啊、白母啊，好似係梁仔咁樣啊，臭屎卜卜啊嗰啲人吓，你一定要查啊！好似華哥咁煙哼鬼臭嘅，好似阿永咁咧騷鬼謙謙嘅，一定要噴下呢啲。開呢度噴，你唔好話着衫噴，你係脫咗佢噴。早上起身啊，你出去之前，你早上起身你咪換衣服啊，你換衣服嘅時候你自己先噴下佢，再着衣服。你出去嘅話咧，就已經你嗰度冇咁容易出汗，唔使話唔會濕立立㗎。我噴咗我件衫就即刻乾咗啦，大佬。好快乾㗎，好快吸收㗎，而且同埋咧，你哋經常一舉起件衫咧，下邊個架啦底嗰度一笪水漬啊，呢啲朋友仔啊，你哋都要去噴下。有冇人臭嘅？其實咧有臭狐嗰啲人咧，知唔知道自己臭嘅？其實。聞得到嘅，肯定聞得到，有乜可能聞唔到？不過可能佢聞習慣。係咪聞唔到嘅？但係咧，臭狐咧係咪我哋自己可以聞得到嘅？講真嘅。